5.8折喎，呢個而家係38蚊嚇，蝦餃先送嚟呢個勁啦，恩平嘅蒸芋翅，之前有冇食過咧？我都冇乜印象，因為我哋咧食過一次，好少去恩平嘅，都係台山啊或者開平啊、江門咁樣。哇！佢咁樣底嘅，下邊呢啲係芋頭啦，應該係嚇。你幾多芋翅？哇！飽咗，食半件好啦。呢個同埋睇上去好流嘅感覺咯。呢個要聽晚晚飯擺落啲湯粉度，咁樣食埋先得。好彩佢係最後嚟嘅，如果唔係一食就飽咗咁就弊。但係睇上去啲牛各位觀眾，咁我而家所在位置係西門口附近，而家5點半，咁好耐都未飲過茶啦。今日咧就同夫人飲茶，不過夫人咧就還在路上，咁整好啲茶先嚇。我哋今日呢度係咁嘅，應該係第2次嚟嘅，都坐得幾舒服嘅。而家呢個時間未有太多客人啦。下午茶時段都係咁噶啦，係冷氣夠嘅係，咁同埋咧呢幾日嘅天氣冇之前咁瘋狂啊嚇，因為有北風，我唔知點解，因為北風咧就唔潮濕，一唔潮濕咧，其實廣州啲天氣咧又唔會話太令人難以接受嘅嚇。不過咧熱唔熱都係熱嘅，但係同以前比起身爭好遠啊，係啊。等我整好啲茶先啦嚇，呢度咧就係地鐵上蓋嘅一個茶樓嚟嘅，咁附近嘅茶樓比較多㗎嚇。之前同老婆嚟飲過一次，都幾好嘅。譬如我而家坐緊呢個卡座咧，就茶位又貴啲，8蚊。隔離咧就冇卡座嘅，都要6蚊嘅坐卡座咯，係咪算話？你係想飲茶嘅，都有得叫餸咯。龍蝦都有喎，仲有呢個叫香烤肉，呢啲唔啱，因為睇翻啲點心。之前食過一次咧，食落啲味道都幾好啊，出品都幾好嘅。呢個可以一試啊！叉燒包都幾靚喎，仲有各式點心。呢個時段係有打折㗎，如果唔係都好難堅持到落去。哇！香煎孜然牛肉餅好啊，呢個又或者食粥啊，因為晚飯其實可以食得到粥㗎嚇。但係腸粉晚市就不供應咯。河粉啊、炒米粉啊都有嘅。糯米雞上次好似試過。紐西蘭黑椒牛仔骨，應該唔關紐西蘭事嘅。咁再嚟就仲有呢一個，今日係星期2嚟㗎嚇，牛肉丸導遊。度咧我又想趁夫人未嚟讀下評論啊。近期有幾位觀眾都有留言。首先第一個咧，我就想講下太太佢嘅眼鏡啦，同埋嗰個牙科嗰度啊，呢兩個地方趁佢未嚟，因為佢會好多插嘴嘅，大家都知嘅啦。第一就係眼鏡。首先咧，我必須要講清楚啊嚇。以下我所講嘅所有東西咧，都不是贊助嘅，冇㗎嚇。大家記住先。首先第一個咧，就係關於個眼鏡。點講咧？我配呢個咧就還可以，因為個框用翻自己嘅，同埋咧我係冇改變個度數㗎。但係初期都係有少少時係適應，因為佢嗰個屈光啊嗰啲咧，即係眼距啊，始終係有變化咗㗎。呢個第一個。第二個就係夫人，佢會麻煩少少，因為佢重新驗過光啊。咁佢咧驗嗰個太清啦，究竟係我哋揀得太平啦，抑還是係根本佢就唔慣咧，抑還是係點樣樣咧？唔知啊。你話係咪會再貴啲會好啲咧？我可以保證，亦都未必嘅，冇辦法保證到。咁但係如果係再貴啲，佢可能會細緻啲，係啊。不過咧點講都好啦，因為佢太平啦呢個，咁所以其實冇乜所謂。同埋太太揀嗰個鏡片
都比我呢個要平嘅嚇。係啊，比我呢個要平嘅。我呢個因為我度數比佢要深啊，咁所以咧佢其實戴得唔係好慣，佢有時仲戴翻舊嗰啲。不過舊嗰個咧佢斷咗啊。咁有觀眾咧就想知道就話，究竟呢度好唔好？嗱，應該咁講啦。如果你有時間夠嘅話咧，其實最好咧就先去歐莊嗰度驗個光先，但嗰度要預約。如果你冇時間嘅話咧，呢度咧，我認為你係適合配第二副眼鏡咯。如果你諗住話配一副非常之好嘅，其實佢亦都唔會便宜勁多，因為咧始終成本係喺度㗎，大家要記住啊。咁至於邊間好咧，其實我係冇推薦嘅，因為你試揀一間啱你心水就得㗎啦。你去到睇見佢推薦，你問多幾間咯，係咪？咁就係咁啦。夫人戴得唔好，不過佢對個鏡框係冇乜意見嘅。佢幾中意。咁佢就有諗住話係咪要再換個鏡片？因為咁平咧，其實你唔肉赤，因為佢使咗200蚊，就算成副冇唔得啊，完全唔掂啊。咁啊也就係200蚊咁大把嘅啫，冇乜所謂。反而我個鏡片仲貴400蚊，暫時用落都可以啊嚇，睇嘢都清晰咗㗎，係啊，即係我講我呢個。咁第二個咧就關於阿老婆嘅牙齒啦。嗱，公立醫院同私立醫院嘅唔同咧，我必須喺度再講清楚啊。因為佢當時講嘅時候咧，佢係搶住講，因為大家冇辦法聽得清楚。公立醫院首先第一，我哋今次去呢個公立醫院咧係全國最好嘅，係唔係話我吹嘅？因為公立醫院係冇可能賣廣告嘅，OK， 係啊，公立醫院係唔可以賣廣告㗎。咁咧？好難預約嘅，咁有觀眾就話：喂，你哋想知多啲嗰個制度係點？唔係我唔想講，而係其實你哋係用唔到嘅，因為第一個你哋嘅身份，如果你哋係海外身份嘅話咧，咁唔好意思啦，你哋係冇任何渠道去買到呢個社保嘅零。第二，如果你係揸回鄉證嘅話咧，都幾麻煩㗎，係啊，因為我簡單啲講，因為我讀會計，我可以講1個鐘頭都得嘅，關於呢個事情。因為如果你哋係要買社保嘅話咧，你係為咗用佢嘅醫保，你唔會想用佢嘅社保㗎。咁你每一次上嚟廣州睇病係咪？唔會㗎嘛，你冇理由為咗一個牙科就走去買個醫保，斷然不可能。咁第二就係，你買咗之後，淨係用一次咩？亦都唔科學㗎，係嘛？即使買到都咁，所以我哋又冇再深入講。我哋係從我哋出嚟做嘢開始買到而家，先至可以用到一個咁平嘅價錢去睇到呢個醫生㗎。唔係話我阿陳生喺香港，阿陳生想同阿陳太上嚟睇個牙科喎，我買1個月醫保，其實咁樣係唔實際，所以我亦都唔會講。就正如我唔會同你講點樣去做到東莞一個鎮長咁啫嘛，因為你係做唔到㗎。係咪？所以亦都希望大家原諒我，唔使多講啦嚇。我再講多一句就係，公立醫院係所有人都可以去，但係我哋有買醫保嘅價錢會平啲，有50%不等嘅比例，可能會高過50%嘅折扣，就係咁啦。咁如果你想用到呢個折扣咧，你就要每個月供1000幾蚊去。我覺得你哋唔會咁樣選擇咯，係咪？因為佢唔係一個商業保險，佢係要睇你嘅戶籍所在地㗎。就算我咁，我想買深圳嘅，其實都唔得嘅，或者買東莞嘅，因為我戶籍所在地不是在哪裏啊嘛，係咪？咁公立醫院嘅好處就係平咯，係啊。如果即使冇任何折扣都，但係咧佢係會比較囉嗦，佢係會要求你今日做一個療程，晏晝做一個療程，下星期再做一個療程。OK， 大家記住呢一點。咁如果對於你哋嚟講，你哋應該唔中意咁樣發生嘅，唔通你為咗做一個療程，下星期再坐車翻嚟，甚至乎你哋喺海外嘅話更加面問，係咪？所以各位觀眾睇緊我影片嘅觀眾，如果你哋喺海外嘅話咧，其實我強烈推薦你哋就去私立醫院。咁當然啦，呢個亦都唔係一個廣告要約嚟㗎。我咧自己就去
天河嘅德麟。咁其實好耐之前有一次覆診咧，我咪成日講話我會去覆診嘅，我都遇到過一位嚟自多倫多嘅觀眾，我都上去佢就出嚟，佢話畢生咁啱撞到你嘅咁樣樣，係啦。咁佢哋喺海外翻嚟咧，私立醫院嘅好處就係佢如果可以嘅話，佢會一日同你做晒所有嘢，包括我之前去，譬如話掹智慧牙咁，我掹咗好多隻智慧牙㗎，咁佢要分2次做，咁就冇辦法啦。但係一次去到就係一次做嘅嘢，佢就唔會叫你晏晝再嚟過啦，因為人哋咧秒秒鐘都係錢嘅。OK，醫生又係錢，醫院租金又係錢，器材又係錢㗎嚇，同公立醫院度，公立醫院係國家睇數，蝕都冇所謂，係嘛？亦都通常係會蝕嘅。OK，咁就唔同嘅。咁所以我建議大家去翻私立啦，德麟啦，德麟都真係唔錯嘅，係貴，缺點就係貴，係啦。咁亦都喺度讀完呢個評論啦。咁第三咧就有觀眾好關心我，會唔會好似呢度腫咗咁？其實啱啱你講嘅時候咧，我都不停睇翻自己片，對比翻以前，喂，真係腫咗喎！啱啱睇到講到呢度咧，我就記得咩回事啦。之前同大家講過嘅，因為我做緊牙齒矯正嘅，咁咧上邊2隻智慧牙呢度係太長啦，咁咧醫生咧就喺度打咗2粒釘，推翻兩隻智慧牙上去，哇！刺激啊嚇！咁所以咧，其實我呢度長期都有一釘嘅，有2粒，有一粒係會影響到我講嘢嘅，所以有時候講下好似黐嚟筋咁。但係食嘢咧就長期近期都係用呢邊，大概做咗4個月㗎啦，都有係啊。咁咧呢度咧就會好似腫大咗咁，到再加上咧年紀大啲皮膚有鬆弛，各種原因咁出現呢種情況啦。多謝大家關心，多謝大家關心。咁最後一件事情咧，有觀眾咧就好熱心啊，佢真係眼利喎，睇到我換咗電話。首先咧呢一個咧係一個安卓嘅手機嚟嘅，大家應該都睇到啊，蘋果唔係咁噶嘛嚇。咁咧呢一個咧係一個叫 Vivo 嘅手機嚟嘅。咁點解要換佢？因為佢影相真係好勁，好勁，同埋咧啱啱係有嗰啲補貼啊，咁試下咯咁樣嘅。咁但係咧佢影相啊真係勁。其實真係我用咗咁多年 iPhone 咧，佢影相咧係真係勁過 iPhone 好多，我可以保證啊嚇。甚至乎可以講係國產機影相 number one 嚟嘅，但係咧壞處就係好重啊，半斤連埋個殼，係啊，大陸嘅半斤即係250克啊，好重嘅。咁點咧？你平時着條褲梗係鬆身啲咁啊，個褲頭帶綁得唔夠咧，嗰條褲係會甩嘅，係啊。咁但係咧，仲有佢鏡頭咧係咁樣凸起嘅，刺激唔刺激？不過用起身就幾好嘅。咁大家記住呢個唔係一個廣告嚟㗎，因為呢部機出咗9個月㗎啦。安卓機嘅好處咧就好多 app 都裝得到嘅，大家明就明啦有啲説話我就唔多講啦，大家明㗎啦呢啲咁包括呢啲咧其實都裝到嘅喎，原來。咁咧呢部機咧仲可以用到我嘅8達通嘅，係啦。仲有幾多錢咧？仲有4嚿水。我係未試過用㗎不過係可以用到嘅，因為點解咧？上次個女去香港嘅時候咧，我就係俾佢袋住呢部手機，因為佢上網要喺香港上網咧，係要安卓嘅機咧先買到嗰個套餐㗎，好得意嘅。所以咧，你哋喺海外又唔知我哋上網去香港點樣囉嗦個女上次就可以買到呢啲嘢啦，係咪？咁當時咧，我換機嘅時候咧都幾煩㗎。Tesla 咧開車門咧都係用手機開㗎嘛。咁搞咗一輪都 OK，入得到，都可以用起身。不過就影相真係勁嘅，超勁，好恐怖嘅。尤其佢嘅長焦咧，你係拍得到電影感出嚟嘅。咁但係咧就重咯，咁同埋咧拍攝嘅時候咧收音咧係唔需要搭咪，都 OK 清晰嘅，不過搭咪會好翻少少，咁就係咁。咁另外咧，因為咧用咗咁多年蘋果手機咧係換唔到嘅，所以咧蘋果咧係換咗單眼仔
大家應該知道呢款咩機，薄到好似張紙咁嘅。咁蘋果機有咩好處咧？蘋果機咧就係揾相易啦。早幾日同學聚會咧，因為之前有都係用蘋果嚟影咗啲相噶嘛。咁咧一撳掣咧就出得翻嚟㗎啦，好勁嘅。咁佢哋咧要 search 好耐先得㗎。係啊，揾差冇，哎呀，終於揾到嗰張相啦咁樣樣。但係蘋果手機咧最勁咧，我認為咧就係個相冊啦。係啊。另外咧，蘋果手機用八達通咧係快過安卓好多嘅，至少我成嗰部都係。另外仲有一個咧，終於裝到呢個啦。內地嘅觀眾應該知我講乜嘅嚇。咩要上呢啲咧？呢啲咧係要用佢嘅。OK，咁啊其他就唔使嘅呢一堆。呢一堆咧就要嘅。所以咧平時就拎住兩部機咯。因為點解？其實我幾時開始有衝動？一個平啦，幾時有衝動要換咧？平啦。第二個咧，早排睇世界盃嘅時候咧。拎住嗰部17 Pro 嚟嘅，哇好鬼重啊都覺得，因為張床瞓覺咧真係唔想拎咁重嘅機喎，咁冇嘢輕得過呢個㗎啦嚇，呢個已經係哇好勁。咁我哋其實如果大家對影相要求唔係好苛刻嘅話咧，唔係好高嘅話咧，其實都 OK 嘅。咁蘋果啲影相都 OK，但係冇變焦咯，唔好意思，係冇廣角咯，冇嘅。咁至於呢一個咧影相咧，就無需多言㗎啦，哇，好勁，勁到咧好離譜嘅，係啊，好離譜，校到好遠都係好清。嗱，蘋果手機咧係輕到擺個褲袋度咧，你會以為自己唔記得帶手機。呢個咧，除非你着牛仔褲會綁褲頭帶，如果唔係咧條褲係會甩嘅。咁啊呢個咧有時候其實唔係日日都會帶出街，都 OK 嘅，睇情況啦嚇。話中午出去食晏其實唔會帶出街嘅，但係咧呢個咧就多嘢睇咯，係嘛？大家都明㗎啦。咁啊睇下 IG 啊，各種啦。仲有一個有觀眾問咧，究竟用咩嘢手機支架？嗱，首先咧呢個咁重嘅手機咧，如果我再用一個好重嘅手機支架出街咧，其實唔好。我以前係用乜嘢咧？係用呢度啊。有一嚿嘢咁樣一反出嚟咁樣晾住嚟睇嘅，咁但係咧，如果嗰個手機殼咧再加埋嗰一套東西喺上邊咧，咁佢就會再重啲㗎啦，咁係好恐怖㗎。所以咧，其實以前咧我買咗呢一個好耐㗎啦，買咗唔平㗎，係啊，但係大陸咧係冇路飯，因為佢可能應該已經係買咗版權，註冊咗專利啦嚇。呢一個。咁佢哋係點做嘅咧？又唔係廣告嘅，呢個都好似冇再賣嘅啦，唔係推廣期嚟嘅啦，佢係咁樣嘅。嗱，佢就會黐住喺上邊嘅。咁啊點用咧？你就揭開佢。咁有個好處係咩？呢兩部手機都通用嘅，就算冇手機殼都得嘅，因為而家大部分手機都係會有呢個磁吸噶嘛。咁樣黐住喺度，無論你咁樣瞓住喺度嚟睇啦，佢係會可以瞓喺度嘅。好似呢一個狀態咁，係咪？咁又或者咧，你要棟高佢嚟睇啦，都得啊。但係棟高咧，因為呢部手機實在太重啦嚇，所以係會有啲搖搖噏噏嘅。OK。哦，小紅書仲有呢個乜嘢？哦，佢係講呢個，呢個電影，呢個導演嘅電影喺香港搭翻以前霓虹燈。哦，真係靚嘅呢啲，咁啊唔講住啦，我啊飲下茶先，飲住茶等夫人嚟，都係食點心㗎啦嚇。未到5點半咩？係啊。咁唔係我啱先都見到啊師傅翻工。5點半之後就先打比較勁嘅折頭。係啊。係打幾折？5點8折啊，5點半。5點8折。恩平谷好啊，呢個少有係落單數碼唔係佢俾咗張單嚟寫嘅，呢度啲點心都幾有特色嘅。數碼得㗎，數碼嗰個唔係㗎嘛，要食咩啊？食啲腍嘅嘢，雞呢啲唔好食啊，魚都係食翻點心算啦，好啊。01蒸嗰個芋頭係嘛？係蒸芋頭。1201。3個點心，一個牛肉丸，牛丸係特價嚟嘅，
係嘛？如果得唔得咖喱都咩㗎啦？嗯得皮皮蝦蝦餃王啊，好蝦啊！餃唔食啊？你皮皮蝦啊嘛，呢個係嘛？係啊，你想食蝦餃定？唔食蝦餃，梗係食皮皮蝦嗰個啦。上次食過，都幾好食。食個甜嘅添啦。甜嘅。係啊，有陣時炒麵咧。係咯。哦嗱，呢一個先後，如果叫咗呢個就唔好再叫啲咩炒麵嗰啲啦。其實我幾想食炒粉麵同埋咁咪叫咯雲吞麵。炒麵食唔晒打包。打乜鬼打？雲吞麵啊？炒麵喺邊啊？炒粉麵。啊！三絲炒麵，牛河我唔係好想要。呢兩個揀一個。呢樣是係雲吞麵。雲吞麵係嘛？算要嗰個。定要蒸嗰個？你決定啦，因為你啲牙要休養。雙丸好咧。雙丸。好。等陣食飽飯飲完茶，我哋應該係會去市場行下，買啲餃子係嘛？炳記係嘛？係啊。買餃子或者雲吞。咁腸粉咯，使唔使？我萬事不供應。萬事不供應啊，係啊！當你有咗呢個支架咧，你就可以咁樣睇手機。咩嘢？唔係。86啊嘛，全部。落好單啦，106，未打折，未計茶位。啊！今日啲點心咧好特別啊！除咗個蝦餃王係比較即係傳統啲以外咧，其他都係呢啲之前未食過㗎。咁啊打埋折嘅話，5點幾折啊？我當佢6折啦嚇。咁即係60蚊再加茶位70蚊、80蚊啦，大概就係咁樣。咁但係全部都係一啲比較好嘅點心咯。5點8折喎，呢個而家係38蚊嚇，蝦餃先送涼，蝦餃佢細細粒幾靚喎。上次食過好似幾好㗎。係啊係。食2隻餃今日。有汁嘅，有少少爆咗啲啲咁多，但係因為佢個皮係好薄㗎。個皮好薄好薄，有汁嘅裏邊係。有蝦味。呢個勁啦，恩平嘅蒸芋翅，之前有冇食過咧？我都冇乜印象，因為我哋咧食過一次，好少去恩平嘅，都係台山啊或者開平啊、江湖咁樣。哇！佢咁樣底嘅，下邊呢啲係芋頭啦，應該係嚇，叫幾多芋翅？好香。應該係攪碎咗啲。哇！呢個好食啊！呢個抵啊！跟住攞去蒸，蒸完之後咧就最後係撒啲花生碎啦、葱啦，葱仲要係幼呢種嘅，好有講究㗎。呢個好靚。再嚟仲有呢個皮皮蝦餃，都係攤凍下先啦嚇。皮皮蝦即係瀨尿蝦啦嚇，中間嗰度係瀨尿蝦啦。呢個真係未食過，好少食到咁豪嘅。茶樓呢款點心都係並不便宜㗎，而且好少會有出品嘅，因為佢唔同嗰啲蝦餃啊，嗰啲蝦餃多人叫啊嘛，通常大啲嘅茶樓先至會有嘅。兩種唔同嘅蝦餃，試下呢個先啦，呢個。呢個係瀨尿蝦蝦餃，普通蝦餃，價錢一樣。佢有啲五香粉，但係唔係好重手嘅，食得出有肉味咁得意喎。呢度啲嘢幾好食啊！係啊，呢度啲嘢幾好食嘅真係，好複合啊啲味道。個味咧，葱香味啦，裏邊會係有肉嘅，但我仲未睇得出佢係乜嘢肉咯。好特別呢個嘅。嗱，你呢啲冇得預製。係。呢啲真係好難預製。佢落咗啲葱咧，冇咁立啊啲味。原先都唔立嘅，入落埋啲葱咧，因為葱咧呢樣嘢好得意嘅，落得太多咧，會搶咗食物嘅味道噶嘛。佢還好嚇，啱啱好。呢啲係師傅唔係
唔係嘢少啊，同埋有個咁嘅缽去鋥佢出嚟，佢又唔會好立口嘅，即係佢係唔係話落咗好多嗰啲咩糯米粉啊、粘米粉啊嗰啲去整嘅，好香。又唔會話好鹹嘅喎，都幾好喎。呢個餅係。啊，最後連呢個咧12蚊啊，呢個係啊，牛肉餅啊，牛肉煎牛肉餅，煎完牛肉餅。哎呦，啱啱煎起送上嚟嘅，想要白灼嗰個牛肉球嘅，但係冇咯，咁啊只能係換第二樣啦。煎完牛肉餅。因為腸粉又冇，咁啊最尾咪揀呢個。但係呢個要攤檔嗌，你知好食喎。而家係大概係要攞12蚊。呢個正呢個。呢個好，呢個好少有。即係而家食緊呢個。呢啲度度都有，呢個都有啲地方有。喂，呢個全部酒樓一樣。你試下呢一個蝦餃。嚟試下呢個瀨尿蝦餃，首先咧個皮咧係透明嗰種皮，有少少黐嘅。咁啊，佢已經黐住咗筷子嘅啦，但係咧就可以令你睇到裏邊嗰個瀨尿蝦咯。呢邊啲貢菜、馬蹄、沙葛唔知有冇，同埋瀨尿蝦一隻。魚嚟嘅剝咗皮嘅瀨尿蝦，即係仲加咗啲魚肉落去。我都話唔同嘅。係真係同蝦唔同嘅喎。係。哦，仲有蝦嚟嘅。都可以。唔使你自己再剝瀨尿蝦，啲嗰個蝦肉都幾緊實嘅，瀨尿蝦個新鮮嘅。你食邊粒？你食啊！我冇所謂，我都食過嘅。哦，咁我食埋粒蝦餃先。個牛肉面要擺最尾，因為哇！呢兩隻餃都可以，同埋唔貴，咁嘅價錢性價比算幾高。最貴嘅都係點心啦。因為你打折啦，唔打折就咩嘢？我嫂佢哋中午去唔打折，唔係依間啊。佢阿嫂中午走去飲茶，點樣啊？喺西華路嗰度啫嘛，點心思啊？哦，唔打折係好貴。係啊，都食到400幾蚊，不過佢係8個人食。我8個人，50蚊一個人都合理。呢籠點心30蚊，係咪？最貴我講，你平均一個人2籠點心加埋茶位50蚊差唔多啦。係啊，唔打折啦，記住我講嘅係。係啊，但係佢仲要係，因為仲唔會話放開坐嚟食，即係唔會係隨便點。嗱，你好似我哋今日咁，如果唔打折都102蚊嚟緊頭係啊，咪差唔多。差唔多咯。你打折就少咗半啦。係，冇錯。嗰個睇時段嗰啲。冇錯冇錯。我一早上嚟攞位啊，不過後邊都仲有幾個位剩。同埋咧，大家睇唔睇見呢個字咧？係真係唔可以嘅，呢樣好啊！我睇唔見有人咁做，上次都冇。佢就打算試下呢個，呢個好食啊！呢個陰幾大粒蝦？佢又叫爐底豉又唔同㗎嘛。哦，呢個唔係叫爐底豉，蒸芋豉。台山嗰個就爐底豉。嗰邊啲人中意食芋頭喎。啲調味幾好。你可以食埋嘅。食埋喎先。哇！飽咗。食半件好啦，呢個同埋睇上去好流嘅感覺咯。呢個要聽晚晚飯擺落啲湯粉度，咁樣食埋先得。好彩佢係最後嚟嘅，如果唔係一食就飽咗咁又弊。但係睇上去啲牛肉都幾靚嘅喎，即係佢唔係嗰啲打水打到好犀利，啲肉紋都見得翻嘅喎。究竟食起身係點咧？唔知啊。同埋呢度仲有啲孜然粉啊，佢最尾灑嘅，有蔬菜嘅睇得出。但係你話冇油就呃你嘅啫。佢唔係用空氣炸鍋，佢係煎盤嗰種孜然應該係。
哦，佢就壓扁一粒牛肉丸去煎咯，牛肉丸壓扁咗煎完就打翻啲爽口彈牙嘅，係嗰啲煎魚粉。真係牛肉丸，係啊，牛肉丸嚟就係。嗯，係冇想象中咁流嘅。不過我都淨係食半件就飽啦嚇。都可以喎。都可以啊，其實。好食喎。好食喎。係呢我哋計。如果攞嚟咧，啲燒烤店咧燒成串咧，燒到好多串。一塊好似一串賣30蚊。好食喎真係。呢排放假真係講過幾次，早幾日影片講過，好多人條街，嗰啲小朋友跳嚟跳去，呢度算少嘅已經。我仲可以食一次。我夠啊！呢個牛肉餅咧有牛肉味嘅喎，唔係好削嗰啲感覺咯。不過食一嚿都夠啦。至於佢咧就仲好食。好緊實㗎，好緊實。表面滲啲孜鹽，唔同嘅食法。係真係好食。諗唔到啊！呢個其實我睇見擺低咧，我已經好飽好悶嘅。哇！冇蒸嘅牛肉丸，係咁啊又冇蒸雙丸，咁肯為牛肉餅。我食起身又真係幾好，同埋唔鹹，冇睇見佢咁樣落好多，一啲都唔好香，好香，肉味有肉味。以為佢裏邊好多麵粉嗰啲啊。諗住12蚊咁喎。真係一定係唔會太好㗎，但唔係咯。全部冇踩嘞。每一個都幾好。我因為上次嚟食嗰次。係，所以今日先至再翻嚟啊嘛。翻拍。上次咧冷氣就唔係好夠，但今次咧就再係一來嗰陣又熱啦，再加咗把風扇，又再涼爽啲、舒服啲。呢度咧就貴2蚊。唔係呢個茶位貴2蚊，嗰邊係6蚊，咁啊坐呢度好過啦。呢度咧就舒服啲。係，上次我哋坐隔離，安靜啲。冇食煙。係冇。好啦，食飽飽，77蚊4毫8。電腦計好精確㗎，精確到分位，幾抵食啊！嗱，如果唔打字係120蚊咯，打完字係77蚊4毫8。有啲人話點解廣州咁多打字？不錯，真係，連呢個牛餅都係以為睇個樣好一般，但係唔係啊，唔會，係唔會話塞好多唔應該塞嘅嘢落去。好，咁我哋行啦，我哋去西華路買餃子。嗱，咁呢個嘢咧幾好，係咪？咁擺翻入個袋度咁就得㗎啦。呢條路叫紫航路，咁咧餐廳就喺呢度上去喎，幾好，真幾好嚇。個門面就唔算話好大咯，就慢慢行去西華路嘅方向，行下買下食下咁啦。性價比高，佢出品真幾好，係真幾好。我哋上次又食過啦，係啦，踩龍。係啦，上次食咩又唔係好記得㗎嚇。蝦餃有食，係。西華路就前邊過去，加7.3啊 ，sorry 6.3啊嚇，啱好收工。條街就係咁噶啦。西門口地鐵站。A 出口。冇錯。A 出口喎，唔好去對面喎。係啊，去對面就係另外一邊嚟嘅。呢度好多嘢食㗎。係好多餐廳。原先咧，我哋諗住去嗰度食月廚家宴嘅，不過就原來係冇下午茶㗎。嗰間都可以嘅。係啊，嗰間出品都唔錯，月廚家宴。咁啊，仲有一間回民飯店前邊。咁如果大家翻到嚟，去過西華路喎，咁又覺得嗰邊網紅啲咩？咁其實咧，你完全係可以過嚟西門口呢邊㗎嚇。行路咧唔係太吃力嘅啫。行到近人民路得，因為前邊呢條路咧打橫呢條路咧就叫做人民路嘅嚟㗎啦，好鬼旺啊！哇，好鬼旺啊！呢度幾多人啦，開住個電雞。之前有觀眾話廣州管得幾好，真係
我真係慚愧啊！呢度係其中一個管得唔係太好嘅地方，冇辦法嘅。呢度西門口地鐵站喎，咁啊佢唯一好處就係唔會鏟上行人路咯。啊！大家睇下對面，咦架車要右轉啊，刺激咯嚇！哇！你係好需要有勇氣先至可以挑戰到喺度過馬路。其實中午冇咁多人嘅。團雞係啊。好多㗎廣州。哇！啱收工啊嘛，尤其老城區。永遠都咁多人。佢又多人過西關，其實西關冇呢度咁密㗎。點解好似而家深圳咁密嘅點解？深圳都冇咁密啦，深圳因為準備做 APEC 啊，佢管得好嚴格啊。咁啊，管深圳好過嘅。我哋喺度過馬路啦，喂。係行呢度過去定啊，喺呢度過去啦，喺呢度過去啦。食得出嚟手工㗎。睇日落啊！行去睇日落係嘛？好嘛。行去邊度睇日落啊？不過行得去都冇鬼。行得去都落咗啦。行去黃沙嗰度。坐地鐵都未必趕得切啦。講到2個站。趕唔趕到啊？算啦。啊，今日啲日落靚啊，係。今日嘅日落肯定靚。係。有雲啊。係。誇張到死。哇！真係誇張。其實我都好耐未見過咁多，因為平時咧都係其實我冇咁晏喺呢度出現嘅，一早就走嘅。哇！點揸車啊？正常咁樣行。係啊，正常唔好變速一下快一下慢，得嘅人哋會避得到你。你要勻速。勻速，冇錯啦。因為佢同學聚會咧，佢哋係有諗過嚟廣州，因為廣州喺中間啊嘛。咁啊，南海去廣州，東莞去廣州其實都快嘅。但係咧，因為佢哋都揸車噶嘛，佢哋冇勇氣揸車嚟廣州。係啊，我都冇。呢度上邊咧就係御廚家宴啦。咁冇特價下午茶㗎，因為我啱先去睇過啦，全部喺度瞓覺嗰啲職員，未夠5點啊，晚市未開始啊。咁啊，再嚟下邊呢個趙一鳴啊，大家真係估唔到之前呢個趙一鳴之前係賣咩㗎？係匯豐銀行。哦。就變咗趙一鳴啦。係啊，廣州人民很省錢，啊廣州人民省錢。啊。我賣水啊嗰啲咁樣啊，大支水咁咯。好平啊！但係你而家銀行都唔需要太多嘅服務點啦。我考慮咧，我要決定去龍津路市場買菜。其實有冇菜啊？係啦，買少少啦，買啲瓜。好啊，聽晚食瓜。瓜，我想食節瓜。好。上網冇啊。係，我哋改去龍津路啦。同埋今日咧啲天氣熱還熱啊！北風嚟嘅，冇咁潮濕咯。唔似早幾日，哇！我嗰日星期日啊，去永慶坊啊，成頭汗，緊要到啊！今日就會好翻啲咯。好多人到，真係慘啊！司機哥哥，係啲老人嗰啲定？咩都多，收工啦！啲人啱又，所以咪人多咯。咁啊旅遊都有啲嘅嗱，小朋友。咁同埋呢幾日又唔落雨，又冇咁熱咧。係咯，以前呢條路都冇咁多人嘅。即係你起碼唔會話好似打鐵路咁樣。係，而家有少少嗰種感覺。23號。呢個之前係一個糖水鋪嚟㗎，又唔係執佢，其實好賺錢嘅，可能唔想做呢個位啦，變咗咁樣喎。飲燉湯。係啊，變咗貴咗好多咯。以前係6蚊3蚊咁嘅啫嘛，咪呢一行咧其實都好多鋪頭，但係就唔係話勁靚嗰啲美食咯，啊飽肚係啦。我好少中午嚟呢度食午餐嘅，都唔係後巷。雞飯睇下幾？係嘛？下次試下。仲有沙縣小食、按摩同埋潮汕蓮藕湯。唔係啊，因為而家好似咧，即係旅遊啊多咗啊。多咗，哇！鏟上行人路啦。就會多咗好多，好似泰國咁啊，按摩正經嗰啲人。正經啊，梗係。即係你行到攰啊嘛，按下。係正經啊。唔正經啊！喺西門口廣場就合馬添喎。
都幾靚嘅呢個商場。呢個係寫字樓嚟嘅，裏邊都有商場。嚟到而家又差唔多7點，個天啊早黑㗎而家。係啊，6點幾啊咁黑。以前早個月啫嘛，7點半都未黑㗎，光啊。係啊，冇咗嗰種藍調啊。係啦。即係已經冇咗。嗱，好似先頭我哋過馬路都話準備去睇日落㗎啦，可以。行咗冇幾步就黑晒啦。我哋前邊龍津路市場睇下仲有冇鋪頭開啊，買啲餸㗎嚇。買啲香蕉，買啲瓜果咁咯。唔知收晒工未？嚇，唔知收工未啫？又開一間田芳園啊！哦，榴蓮糖水。榴蓮糖水啊，好做啊！依家好多㗎。隔離係啊。隔離就係安理哥嘅主場啦。呢邊阿元華嘅主場。呢邊就元華茶餐，就究竟係咪嗰個元華做啊？真係唔知啊嚇。不過我覺得應該會唔出奇咯，係嘛？係啊。或者有股份嗰啲咁，因為你用咗人哋嘅形象，都不是太好噶嘛。應該係吧嚇。係怡致酒店，究竟同上次我哋怡尚嗰個有冇咩唔同咧？究竟我哋上次係住怡尚咧？我睇下上邊寫住2個字拼豆，大家知唔知係咩啊？拼豆睇到冇？之前喺福建已經見到有人玩呢一樣嘢啦。咁其實當時我係唔知㗎嚇，即係大概估到係咩啊？咁呢近期咧，我女咧又愛上咗玩拼豆呢樣東西啦。咁真係要好後生先玩得到。哇！嗰粒細到咧，即係牙醫都有點兒吃力㗎，都未知嘅應該就。好細粒㗎！我睇人玩過，早幾日嗰個邊個玩啊嘛嚇？10幾個出嚟冰箱貼。隻手震啲咁多都唔得㗎，可能係練做牙醫係最好嘅嗰隻。拼咗10幾個冰箱貼係啊，拼冰箱貼咯，佢就係。拼到好多公仔喺黐晒喺冰箱嗰度。係啊，等陣翻屋企影俾大家睇下。拼豆啊！咁佢哋係點咧？佢哋會租一個地方咁，然之後喺嗰度拼咯。咁佢最尾黐埋咁啊，砌個公仔出嚟。都係20蚊一次啊！唔知啊，而家快手去市場買啲餸先啦嚇，又翻嚟陳家祠啦。其實咧唔係好遠嘅，又係揸過地鐵站嘅啫。一翻到嚟呢度咧，又多咗電雞，條路窄啲啊嘛，旺啲啊嘛。我哋喺前邊土興巷行入去。餃子鋪都收工啦，包虎收工了。前邊仲有一間嘅，唔知收工未？收咗工喎，我哋嚟得太晏啦，7點啊。7點啊，唔知仲有冇菜賣？係啊，睇下啦，睇下。係有啊，買咯，冇啊，聽朝我開車去西朗市場買咯。我可以聽朝買得。再去西朗市場係嘛？聽朝先算啦。睇埋前邊嘅餃子鋪，肉鋪啊，仲有啲開住嘅，不過都收工係咩啊？哦，1.5蚊。1.5蚊。粉椒又係。市場都關門啦。生果鋪老細都收工，連呢檔都關埋啦。哎呀，前邊仲有啲燈，唔知啦，去睇下先啦。多少有？我哋都好耐未嚟過龍津路市場。好耐未過。好耐嘅。係啊。唔記得幾耐。成日上網買而家。係啊，又熱咧。熱啊，同埋朝頭早啲肉咧。一唔係落雨。你如果下晝買肉啊，怕荒。你而家呢個時間段又買唔到肉㗎，冬天就得。冬天就得，天熱咧啲肉啊。唔得嘅，你而家中午你都好麻煩啦。係啊，焗一焗嘅會有味㗎啦。係啊。豬肉啊。咁啊，睇下有冇咯。所以我哋叫唔會買肉㗎而家。節時段咧，啲嘢又平啲嘅喎，佢會有啲賣啲貨尾啊，咁啊平啲賣嘅，啊都係咁噶啦嚇。如果選擇多，梗係賣貴啲，好正常噶嚇。咁啊貨尾啦，咁咪賣平啲咯。嗱，好多水果鋪老闆都收工，入去裏邊睇下嗰2檔有冇開咯。睇把餃子鋪都冇開㗎嚇。呢度好似仲開緊喎。
嗱，仲喺度喎老細，我哋係最嚟買得最多呢一檔㗎啦。啊，老細仲喺度，天耳度賣白瓜，喂，中意3蚊半三水白瓜，係想買節瓜嘅，有8毫添啊！哇！不過好多鋪頭都冇開，收咗工，咁啊客人亦都係會少啲啊。如果早個鐘頭嚟呢度咧，好似打仗咁啊！但係啲節瓜8毫嘅，但係又唔算話好精神咯，咁2斤，哇！執到啊，買嗰檔執到，搬翻嚟都食得嘅。最後幾隻1蚊啊，一斤哎呀，節瓜呢個靚啲，豉油居呢度冇咁靚嘅，1蚊，但係要買1斤以上啊，都冇問題嘅。冇得仲點揀啊？係咯，咁條貨尾係咁噶啦，係咪？攞唔掂啦！我哋最後決定都係唔買餃子啦。過2日再西浪市場買啦，好唔好？係啊。係啊，咁啊翻去啦嚇。嗱，我哋嚟得晏咗啊，龍津路市場就變成咁啦。咁啊係嘅，人哋都要收工啊，做到12點好唔好？12點都冇人嚟買餸啦。咁我哋行翻去陳家祠坐地鐵，雞嘅點解會？係啊，有雞喺度嘅喂。哇！好鬼多人啊，一樣啊！喺地鐵站喎，跟住呢排多咗好多佢哋呢個輕工集團嘅廣告。呢個係菠蘿啤，啊前邊係沙士汽水，仲有好多豆豉鯪魚，幾勁！應金錢喺惠吉西嗰度有一個專賣店㗎，仲有砂糖輕工㗎嘛。輕工嘅廣告啊！嗯。5電池。仲有咩電飯煲？仲有電筒。電筒、電池、電飯煲。電池。高富力洗潔精。係。仲有好多。洗潔精嚇。仲有咩啊？最尾嗰個係。嗰個係咩嚟㗎？咩食包㗎？陪伴咗我哋廣州人好多年㗎啦。嗰個係手工藝品。哦，可能地鐵冇廣告落啊，叫翻啲國企落翻下廣告，係嘛？咁咪唔知啦嚇。大灣雞咁咯，仲有國企咪可以用到佢個版權咯，係咪？呢個屬廣州市政府啊定廣東省我唔知啊嚇。可以啊。我哋喺前邊嗰度落去坐地鐵呢度，仲有電池啦、風扇仔啦。好多㗎，獨占鰲頭，浪旗都係佢嘅。我都唔記得啦，浪旗。真多，其實仲有好多嘅。先頭就問過大家乜嘢係拼豆，我諗各位觀眾都應該唔會好知啦。嗱，呢個就係成果啦。咁佢最終係可以做成一個冰箱貼咁嘅。至於呢度咧就仲有好多咯。咁其實原先咧係一個冰箱上邊嘅，咁但係咧佢跌咗落嚟。呢啲咧就係嗰啲豬豬啦。咁佢係要買咗咁多豬豬嘢，又使咗不少錢啊嚇！咁多嘅，咁然之後咧就會砌成嗱咧，大家睇下嗰粒豬豬幾細。頭髮絲咁啊，又未至於，佢係攞一支針咁嘅東西穿過佢，跟住吉落一塊板上邊，咁就砌出嚟㗎啦。哇，好刺激嘅嚇！咁啊，咩顏色都喺齊度㗎啦。咁佢咧就會喺手提電話上邊咧睇住一幅圖啦，即係舉個例子啊，譬如呢一個咁啦嚇，即係呢個梗唔係啦，你就要睇住呢個手提電話，究竟佢呢粒像素係乜嘢色？咁然之後一路砌出嚟嘅咯，幾複雜。咁啊當然啦，就冇呢個咁複雜嘅，傻嘅咩？呢啲係個像素會比較再密啲啊嘛。不過咧都好惡搞㗎嚇。我諗同我睇病嗰個牙醫，佢應該就搞得掂嘅。即係真係咧個手咧有少少震咧，佢就會成抽跌晒出嚟嘅。同埋咧你要好準咁吉落嗰個窿嗰度咯。下次去問下阿牙醫，佢有冇玩過呢啲先。我覺得個牙醫咧
平時嘅業餘愛好應該係砌模型嘅。哇！